姐妹們，我工廠啱加工咗出嚟一手靚貨啊，全部都係種老育細嘅精品，總共有16條，我攞晒出嚟放漏，一齊嚟欣賞下啦！呢手淡春彩手鐲，種水膠膠潤潤，毛坯嘅狀態下望落去，好似有啲棉咁，顏色又好似淡淡地，但係我同你講，加工倒角之後，佢嘅種水同顏色就會放晒出嚟啦，而且仲會冇咁多棉添，因為你可以睇到佢喺毛坯嘅狀態下都係有少少嘅透手感嘅。我已經加工咗一條，係咪好靚呢？姐妹們，呢種淡春彩手鐲帶出街一啲都唔會張揚噶，顯得後生嘅同時又有貴氣，搭配咩顏色嘅衫都係冇問題噶。圈口咧從51到60都有喎，我已經預留咗好多厚嘅手鐲坯，你想加工正圈又得，連條又得，貴妃都得，因為係攞出嚟放漏嘅，我就唔賺姊妹們嘅錢啦，留個飲茶錢就得啦，大膽咁報圈口啦！